大家好，我係物理治療小本人。今日想同大家唔係分享運動康復有關嘅嘢，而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帕金遜氏症 Parkinsonism。好，咁好多除咗我哋會睇嘅病人係一啲運動啊或者痛症之外咧，亦都有部分係一啲神經康復嘅病人啦，包括咗好常見嘅帕金遜氏症朋友啦。帕金遜氏症朋友咧，其實咧我哋就會盡量用一啲運動嘅方法，咁咧另外保持翻佢嘅協調啦，咁同埋一個身體嘅穩定性啦，咁從而減低佢跌親啦，同埋維持翻好嘅一個活動嘅能力嘅。好啦，咁我以下會教大家3個好簡單嘅運動，但係有助於保持我哋身體嘅穩定度啦、同協調啦，同埋我哋嘅平衡力嘅。好，以下落嚟有3個動作好適合我哋嘅帕金遜氏症朋友、我哋拍友去做嘅，包括咗改善佢哋嘅身體協調度啦，第二個佢哋嘅平衡力咧，第三係功能性嘅訓練。好啦，第一個動作我哋改善身體嘅協調度啦，揾一張床啦或者張凳咧比較高身少少，咁咧我而家講嘅運動咧都適合啲平時行緊或者可能見自己行得唔夠安心或者驚會跌親嘅朋友去做嘅。好啦，咁我哋坐喺張床邊或者凳邊啦，咁我哋咧就係吸氣呼。我哋咧隻手咧做一個交叉嘅動作，咁咧記住做嘅時候咧就唔係咁樣細個幅度喎，而係盡可能喺張床邊或者張凳邊嘅時候有乜衣喐可以坐翻落去啦。所以我哋就係吸氣，咁我哋咧做翻一個咧大幅度啲嘅一個功能嘅呢個動作啦，去改善我哋個協調度嘅第一個樣嘢。咁呢個動作可以做10次到啦，咁樣為之一組，可能早晚就係各一組。咁係最基本嘅。好，咁下一個動作啦喎。下一個動作咧，我哋改善我哋嘅功能嘅訓練啦。咁我哋咧就會咧上肢嘅練習嘅時候咧，同時間我哋俾下肢嘅動作咧，俾身體同埋個腦咧多啲挑戰嘅，令到我哋咧嗰個協調度同埋我哋個腦去控制我哋四肢更加好。咁我哋會點做？都係用喺張凳邊或者張床啦。如果床就穩陣啲，如果唔係咧，我哋張凳咧就有可以撳到張凳嘅膝位啦，或者一個扶手啦。咁我哋咧就係吸氣。呼氣嘅時候咧，我哋撐直隻手咧，然後趌高個 pat 咧，就遞高隻腳，1、2、3放低，吸氣，呼，1、2、3放低。咁你預計之中咧，起碼咧我哋有一半力，意思上肢係用承坐我哋一半嘅體重啦，下肢咧我哋受重力嘅咧承受翻一半嘅體重就 OK 啦。咁我哋咧左一右為之1次咧，我哋都係做10次為之一組，最好就早晚咧各度一組咧，咁可以改善翻你功能上嘅一個練習嘅情況啦。好，第3個動作咧係改善我哋嘅一個平衡力啦。咁頭先提及過咧，以下呢3個嘅動作咧，都係適合一啲自己出街嘅拍友啦，但係可能會擔心自己嘅平衡力差咗，或者咧會有跌親嘅機會咧，我哋就可以啱做呢3個動作嘅。好，第3個動作咧就係你改善嘅平衡力啦，一前一後腳咧，留意喎，我哋呢度做跨中線嘅嘢，咁即係我隻手咧遞過嚟嘅時候咧，個上身旋過嚟嘅時候，我哋右手打開，1、2、3。跟住咧轉過嚟嘅時候就係1、2、3，好啦，配合埋呼吸，吸氣，1、2、3，呼氣，再嚟吸氣，1、2、3，呼氣。咁我哋一左一右咧為之1次咧，就係做10次為之一組，咁最好都係早晚做啦，去改善翻我哋功能性嘅一個進階嘅平衡力嘅訓練啦。咁頭先教嘅動作咧，適合一啲咧平時自己行得走得啦，但係驚會平衡力會差咗，或者咧會有跌親機會嘅朋友咧，就適合去做嘅。當然，如果你覺得身體有咩問題咧，咁你都係請教翻你嘅醫生或者嘅物理治療師啦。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可以私我哋啦，或者如果你有咩興趣想知道下一個題目嘅咧，你都係留言俾我哋咧，咁我哋可以就住大家有興趣嘅題目咧，我哋去預備下一條片啦。咁就我係物理治療師，咁多謝今日嘅收睇。